周家維 Hi，Janet，OK，呢個係好新抱啦、好媽媽啦、好老婆啦，多同埋謝好好嘅朋友啦，七姊妹之多謝。中期一嘅 Janet。好開心，其實咧你係我2025年第一個請上嚟嘅嘉賓，我即係有七姊妹入之前係邊七姊，yes。妹，亦都係唔係喎，我係錄啊，係第一日翻上嚟我哋當係呢個 studio 啦，再錄嘅，so I'm excited. Happy 2025！Yeah 新嘅一年，誒、有好多新嘅嘗試，我知道大家都不如你同大家講下what you do, your daily life 先啦。我每日其實好忙，係因為我都仲要送啲仔返學同埋放學。嗯咁朝頭早6點半起身，然之後7點出門口，3點至放學。咁然之後，譬如我有湊咗10年仔啦，咁我舊年開始就 pick up 翻我真正去闖嘅事業啦。咁就永遠都係大家都知㗎啦，即係我係要中間嗰段時間先至可以開會啊、傾嘢啊、食 lunch 啊，係啦。咁之後都有時會嘅，即係 after school，但嗯係少咯。即嗯係都想多啲留喺屋企陪啲仔嘅，或者嗯跟佢哋功課啊。佢哋因為都會投訴嘅，媽咪你今日要唔要做？咁我其實 prep 晒佢哋㗎啦，媽咪好忙啊，有時媽咪好攰啊，即係都明嘅。有時我想跟功課，但係如果我嗰日真係好攰，嗯早一晚又或者同啲 friend 出去食個飯咁樣，咁我真係搞唔掂，我就休息咯。佢哋都明嗯。嘅，佢哋都話你快啲上去恰一恰啦。我相信依家好多 working mom，即係我同你都係好爭取，我都係㗎。我哋今次錄早咗啦，我平時啲時間就係真係 OK。我因為 drop off my Rian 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呢個 studio time 就係我錄音嘅咁樣。嗯，咁yeah，we try to hustle。幾多點啊？你 drop off Ryan？Rian 我嚟到通常錄係2點鐘嘅，2點到4點嘅時間啦，就係佢返我嘅 下 prime。晝佢翻下晝班，啊，好辛苦，好辛苦，係一個早班一全部個晏家長都晝班。中意上晝班嘅，係因為時間啊。好用好多。依家好似嘥咗啲時間啊！嗯，好似佢又唔係學到好多嘢啦，咁又唔係咁，但係細嘅，總共3年啫，都係嘛？佢 PN 啊，嚟緊再3年啊，哦，嚟緊再3年先 full day 啊？先至 full day 咯，係嘛？先去 grade one，我期待緊，加油啊！我期待緊可以，即係你所以做嘢嘅3點，即係一朝早你嘅 time 係我知道你有時7點幾8點已經開始開會，開到3點幾，係因為你個仔個書包好重。所以你一定會接佢放學嘅，係啊！我嗰日有同佢係解釋啊，想約係啊，晏啲，我唔捨得佢，係咯，我唔好重嘅接佢，書包，係啊，我成日日日都話可唔可以拎啲嘢出嚟啊？有冇啲嗯嘢係唔需要㗎？即嗯係我都肉赤佢孭咁重嘅書包，因為我曾經都試過，我以前讀蘇浙，嗯，哇，嗰個書包真係好重真啊！係好 traumatizing 啊！咁我哋如果講緊學校，講緊 school 啦，kids 嗯啦嗯，，I'm going through 入學，你知道我已經係勁 stress，皮膚已經爆晒暗瘡。我冇同你，我係咪同你講？我前日見完你嗰晚，我都翻屋企喊啊，喊係我覺得我自己做唔好啊。唔關你事㗎，No，I thought 即係我覺得 I could do better。即係 I 即 was 係 crying in the shower. I was like，即係咩啊？可以幫佢報多10間，然之後唔係啊多啲，like I interview could 㗎 have 嘛？taught him better. Like am I enough? Like I've been 誒，stressed. 你 Like 知唔知點解我會入咗間我而家嗰間學校？嗯我就係嗰一刻好 lost 啊！我都喊嘅，我唔嗯識教啊。嗯嗰一刻喊咧，哇！即係佢特別曳嗰一刻咧，你會覺得好猛，但係佢又仲細，佢又未懂事，你又會嗯覺得你就算講佢又聽唔明，鬧又唔應該鬧，係咪？嗯咁然之後就係啦，崩潰啦。咁我就祈禱我話神啊，你幫我搞，我搞唔掂。嗯咁我擘大眼我就開咗個 laptop，我就揾 Christian school，一打我都唔識嘅，真係一間都唔識，唔係話有人介紹啊，嗯嗯有朋友讀，嗯因為我都算係早啲生個批嚟噶嘛，咁嗯我可以跟一啲前輩學，但係又唔會問我嗰陣時，
小欣子我又冇問過嘅喎 Yeah, yeah, 但係 yeah. 原來係同一間學校嚟嘅喎，即係但係唔識噶嘛，你唔會無啦啦係咯，咁因為佢啲小朋友都大晒啦嘛，你唔通無啦再啦問翻人咩？係啊，咁就自己咯，咁但嗯係就亂打亂撞又 OK 咁樣，即係我覺得你唔需要太過自責自己，因為唔關你事㗎，係好難嘅。其實我哋都要係啦，我哋嘅責任係咩咧？揾一間好學校，一齊去教好個小朋友。嗯。係啊，因為佢哋喺學校嘅時間好長。 How do you feel like 依家教育嘅 system is it correct, not correct？or 其實我覺得冇話佢唔 correct。How do you feel 我 about it？覺得好辛苦咯，啲小朋友local school 好大壓力，出去補習，即係呢啲係 must 㗎啦。你唔補習，自己教又會決裂，關係決裂。係啊，即係兩睇咯，係啊。咁你話金錢方面分分鐘你用嘅係差不多。我家姐話咗俾我聽，係佢話係差唔多，因為點解咧？你 local school 最尾你補習都補到你同你國際學校啊，whatever 學校，it's the same cost，honestly。所以 it's hard now。即係我見好多朋友其實好慘啊！我哋以前 we loved school，right？I'm sure me and you were like, yeah, let's go, we love it. Now it's just like, school. Even when I think for them, I'm like, oh，即係其實嗱，我唔係話我好有 planning，其實我老公有時都話，唉，嗰陣時讀 local school 咪好咯，即係可以唔使開支咁大，因為學校每年都加價。即係佢又話你又未試過，你點知咧咁？咁但係我覺得你嗰陣時全權俾我負責，too bad。我揀咗啦，我要揀一間開心嘅學校。OK，第一係仲要有信任啦，係咪？即係等佢哋成長當中都有不斷嘅唔係淨係書本嘅學習，係人生嘅學習。I think for me，我同你一樣就係 we want them to grow themselves to be a better person。我唔係話我要你死讀爛讀，我覺得你出嚟你做一個好人，你唔係一個壞人。We've won，I've won。係因為我經歷過啊，我嗰陣時喺香港讀完，咁啊2年班就已經去咗加拿大。雖然我成個2年班冇讀過書㗎，我一去到就因為入學入唔到，咁啊3年班啦。但係我係翻香港，我媽咪話：哦，坐完移民監啦，可以翻香港啦。我喊到咧，我係唔想咯。翻香港係啊，而我表妹中間係翻過香港，逼住要讀 local school。係佢中文好叻而家，但係嗰一個 childhood 係已經好似有少少 destroy 咗咁樣咯，我覺得。咁我唔想，咁我真係好感恩係我揾到呢個學校係可以直上喎，即係我會覺得哇，唔使中間又考嚟考去又擔心。係啊，一開頭係辛苦啲，咁辛苦在咩咧？我真係參與佢學校全部嘢咁滯，係啦，即係我係可以做2個小朋友嘅 room mom，即係我條數兩邊都要管數啊，有時係啦，咁我會哇，我即係學習咯，冇辦法。我想話俾你聽，因為我係報咗間你個仔嗰2間學校啦，waitlist 嘅。You know, I was devastated. I cried. 我老公同我講，I'm like，我媽話唔好，你終於知道。I'm like 我嗰一刻 I felt like what did I do wrong? But 我反省咗 that's so stupid. I'm like God has a plan for us. But 我就好亂啊！嗰個人唔係喎，你繼續寫信啦，你繼續咁啦，你繼續咁啦。即係佢哋會睇到㗎，they see it and then you know you update them, you do this. I go and then sometimes I think to myself, so is that God plan? Is it am I doing it right or not? 嗱，第一 waitlist 唔係你個問題，係因為你係中間插入去嘛。因為佢本身有都唔係中間㗎啦，其實我哋係報緊去 grade 1嘛。But anyways 佢超細 B 啦。But yeah，grade 1都係中間啊，因為我哋咩叫由頭開始啊？係 K，我哋叫 reception 1、reception 2先係。呢啲就穩陣啲，但係嗰陣時我都唔穩陣嘅。我仔試過做啲唔啱嘅嘢啦，即係 during assessment，佢想有個 assessment 㗎嘛，即係唔係話你
K1 K2 完咗，你即刻上去係一定入，唔係㗎。我都有 assessment 嘅。仲有多個 assessment，但係你個機會會哦大好多啦。當然，嗯真係好唔掂佢先至咩？哇！我真係驚啊！我仔又唔執書包，剪嘢又唔剪，擘大個得個窿，要老師幫佢，因為嗯懶咯，嗯或者好 forgetful 咯，嗯我好擔心啊！仲有少少動作啦吓，所以即係我唔講太 detail 啦，啊但係係咯，即係咁我就好嘅，哇！點算啊？我真係驚，我都喊，我嗯收到嗰一刻喊，即係入到，嗯哇！我直情覺得真係唔係靠自己㗎，啊唔關我事㗎。呀有時有啲嘢係咯，你要依靠神啦，你要第二就係你要知道你咩都做咗啦，要 try your 嗯 best。嗯 Don't blame yourself。係學校而家，因為佢有一班係一定要接㗎嘛，係咪？我知道我知道。咁你得嗰幾個位，你呀，I 你 know。 waitlist 係好好似我哋正常㗎見到佢哋嘛。見200幾人入6個10個，I'm like what? But you know, I think it's the process. It's the process, and now I've learned to be calm about it. I pray so 係啊 much. 即係我同我啲 pastor 即係 I talk about it. Maybe it's not the time. I mean, I'll keep trying, but Yes. see what happens. Yes, But keep you know, trying. 呢段時刻就係 worrying about them 咯。Yeah, never stops. 嗯， Never stops. 係嘛？唔怕啦。係啊，盡力啦！我覺得依家又播下第二啲學校又有啲好消息啦，亦都有啲I think it's a process of life。我亦都要學識家長，我都同聽緊嘅家長講，即係唔好俾太多壓力自己同埋個小朋友。I feel like 尤其是個小朋友，即係 I feel the pressure。即係我有時見到啲小朋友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 crying like crazy，唔肯入去。嗰日 Roman 我話 second interview，我見到一個妹妹好慘啊，he just doesn't want to go，just crying，and I see the faces，即係我見到佢爸爸媽媽好矛盾啊嗰個感覺，即係好唉 desperate 㗎嗰一刻 Yeah 係，我仲記得，即係你而家講，我仲歷歷在目， ，yeah 係好緊張。我完全明白你嘅 feeling， yeah 但係我只不過都係要講多句，Don't blame yourself，唔係你做咗任何嘢 Yeah, 咯 yeah, 唔 yeah. 關你事咯。 yeah。哦 Yeah， thank you。真係 Very supportive. I mean, Janet is the one who is very supportive. 我諗我哋7姊妹之中啊，佢係叫 AA 啦。係點解叫 AA 啊你 always available 咯，即？Always 係 available。係啊，嗯係啊。 She's I there wanna when be you need her。 there，yeah，I Yeah wanna be there。即係我喺你身上學到好多，因為其實你知我有一段時間我生咗小朋友，I kind of logged out。我唔係真係生日or anything，我真係好少出嚟。And then I just found out, yeah, dude, I'm getting older as 咁 well。其實都好㗎，係啊你識得一件好俾自己事時間咯。咁我唔但係識㗎。佢好攰啊，she's always tired。嗰日啊，仔啊，同我哋食緊 dinner 啦。咁啊，我仔喺度扮婆婆，咁佢話啊，咁你扮下媽咪啦，唔好淨係扮我啦。然之後我仔就啊，好攰啊，佢真係好攰。咁樣我就係我係咁嘅咩？然後我心諗係喎，我真係試過喺佢哋面前喊啊，因為我都係有情感嘅一個 Yeah 人，唔代表阿媽唔可以喊噶嘛。 Yeah, 咁 yeah。我真係試過喺佢哋面前喊，然之後真係話俾佢哋聽我好攰，好想佢哋明白我咯。係啊，我唔係一定永遠最 strong 最 tough 嗰個媽嚟噶嘛。Yeah, 係咪 yeah. It's good to be weak. I think Yeah. you show your kids to 即係 it's okay。你係咁樣，媽咪都係咁樣，媽咪都有情緒，只不過你要點樣去控制嗰個情緒，因為好攰啊！我嗰日都話考完 second year，我同佢 and then 翻去要做功課，I'm like son, I know you're tired。I go mommy so tired too。我嗰日做完嘢再去，I go I'm sorry。I go we're both tired, but let's try together。咁佢話 I can't。Oh, it's fine then。你唔好做啦，I will tell the teacher why。and then explain。I feel like sometimes 我都唔想逼死，即係個感覺 is like strangling him, strangling yourself。Yeah。我都試過同大嗰個好決裂嘅做功課搞到佢有少少驚咗，然之後天明不停咁 remind 我
或者間唔中 send 啲片俾我睇，即係等我去 learn not to，you know，or learn how to。咁我當然唔係可以即刻就反思到啦，it took me a while，但係而之後就揾到個啱嘅方式咧，就好好多啦。即係我試下 hands off 啲，即係好緊張噶嘛，或者考試啊點樣逼住啊做住。而家反而我係問翻佢咯，即係好多嘢你個責任俾翻佢，然之後佢自己話俾你聽幾時考試，咁我哋就會 plan 啊，我哋應該每一日學幾多隻字啊。即係我講緊中文啦，即係通常都係中文買嘢㗎啦。咁然之後就我咩都試過啊！我同佢隔個紙巾盒一齊背默，又試過。即係佢點樣去 encourage 咧？但係原來佢都喊喎，因為佢錯嘅字多過我錯嘅字，即係當然我都有我錯嘅字。因為我哋兩個係唔識睇中文㗎。咁但係原來佢中文都唔得，咁我又要再轉啦，即係乜都試。咁但係我發覺係。大家一齊去成長咯，喺呢條路上係啊，我唔係淨係要佢有改變，我都要有改變。然之後最後係好好啊，而家可以或者佢大咗定咗放學自己做晒嘢，咁我咪鼓勵佢咯。不停鼓勵，不停鼓勵，係啊。然之後仲要係引領佢點樣呢？哇，係咪早啲做完係咪舒服啲呢？因為我仔係好抗拒做功課嘅人嚟嘅以前。一講咧佢就喊，或者我叫佢做多少少 extra 嘅嘢，佢就喊先咯，喊搞咗一大輪情緒先至可以做。咁我成日都話，咁我都慢慢 calm 佢嘅。我話你嘥咗好多時間喺度喊。我話其實如果你用翻嗰個時間，我會試過同佢 time 啊去做數學，其實佢好快嘅。我話你做數學10分鐘，但係原來你頭先嘥咗半個鐘喺度搞緊你自己個情緒。咁我話係咪可以早10分鐘做完，即係10分鐘就做完啦？你可以玩多啲呢？即係我都俾佢玩，我俾佢 relax，我俾佢做佢想做嘅嘢，因為返咗成日學啦，真係。佢而家同埋學校嘅嘢係真係 academic，係啊，真係你要吸收好多嘢。你可唔可以俾佢做返啲唔係好需要用腦嘅嘢，或者佢自己好中意嘅嘢呢？ Yeah，why not？咁所以佢係好 look forward to 每一日快啲做完嘢，快啲有得 relax。That's good。咁所以係啊，而家好好啊，所以我先至敢去出去做嘢咯。我之前我真係唔敢㗎，之前真係唔敢㗎。我唔幫佢睇功課咧，我媽又嘗試幫我，連我奶奶唔識中文，佢都嘗試幫我。總之而家係啦，我先敢出去做嘢咯，因為我之前係唔敢㗎，全世界都要幫我咁滯。天明返到香港。我成個波交俾佢，你睇佢功課，我唔即係要咁樣。It's your turn。係啊，and 我會我有時都會出去做嘢。我就會打咯，打返屋企，打去天明。你睇咗中文未啊？睇咗英文未啊？幫佢有冇 check 啊？佢本來係唔識嘅，我都要逼佢識咯，因為唔可以全部係我，即係要跟嘅真係。但係佢唔喺香港就真係全部得我啊嘛。我媽都會幫下。咁其實 you're like a single parent here。係，我琴日先 send 咗個片俾我老公睇啊。即係有個阿媽湊住個仔咁樣，等個老公自己好舒服咁樣食嘢。我成日都 send 嗰啲俾我老公㗎。I have a single mother marriage。係。係。咁冇辦法，老公去揾錢啊，係咪？老公去揾錢，所以變咗你真係 more on your hands 嘅。You have a lot。Like two boys。我想講個 quote 俾你聽，令到大家開心啲。They say， 即係 of course 我哋又有 two boys 啦，即係 your first boy is your last love，like your boyfriend，your lover，because he is，right？Of course 細嗰個都係好愛，but then your first is you learn everything together。You learn to be a mom for the first time. You learn to do this for the first time. So 第一個 connection is always there's a stronger feeling to it. Yeah，but 你都係教得個細好好啊。That's why 我成日話我咁中意 just gentle boys，即係學校係好緊要咯。你都係即係 JT is
即係我話 I see them，有時 Jenny 會 send 啲片俾我哋㗎嘛，即係佢哋喺校車嗰度，they worship，they sing，they praise God，and I'm like wow，how amazing is that？即係 if I was younger and I was in a Christian school，what could have helped me better？係咪？所以我都同我老公講，哎呀，我哋辛苦啲啦，其實都想俾佢哋入間，俾到佢，即係好似我爸爸教我係辛苦㗎啦，你盡量去做咯，你能夠俾到佢，of course 我知道啦，有又係咁樣湊，冇又係咁湊，咁我哋勤力啲咯。你想去俾到，係啦，既然有或者你想嘅話有呢個 opportunity，你一定要勤力啲。好勤力啊！好勤力啊！但所以要講埋你 business man，you do so many 你 of course 你拍小紅書啦，你宣傳啦，嚟緊商會啦，即係 you do a lot of things，you're in a big community。我學識跳翻出嚟，真係跳出嚟啊！我初入商會，啲人都會覺得。即係有啲人好好奇我點解會去，咁當然我話因為我爸爸喺度，咁我初心都係想孝順，即係或者見多啲爹哋，因為真係由細到大我自己同媽咪喺加拿大長大，係好少同爹哋接觸到，咁同埋係一個 commitment 咯，因為我口頭上講咗話去，咁我就係啦，咁我份人又係嘅，我係一定要 keep my words 係啦，就係咧一定 say 唔到 no 先啦，然之後又一定要 keep my words，咁就係啦。anyways，咁入到去初都會有啲唔習慣，或者哇發生咩事咁多人嘅咁得意嘅，咁我都係中意接觸多人嘅，冇問題嘅對我嚟講。但係好多唔同嘅行業，我係完全咁多年，即係由 TVB 到而家係冇接觸㗎。就算我有好多 friend 係唔同行業啊，但係唔會講咯。我哋出嚟即係譬如我啲媽媽 group 啊、girls group 啊，好少咯。係啊，唔會咯。basically 係，咁但係呢一個商會係一入到嚟就係講大家嘅 business，學習我點樣學習你嘅 business，然之後我點樣有機會就 refer 幫你咁啊，咁係 givers gain，即係你付出得越多，你收穫越大，或者你見到 visibility，即係人哋見到你越多。就諗起你，咁 which is 真嘅。我哋做任何一行，喂，我長期見到你喎 ，you're active，there's something about it，I need to find this person。係 which is true。我陪你去嗰2次，I totally understand。只不過我未 commit 到咯。I see the opportunities，你亦都傾到好多廣告啦，唔同嘢啦，都對你自己好好。咁但係因為你自己入去，因為你有茅台啦，你自己有酒啦，本來。諗住一 shot 㗎啦，因為我今日喉嚨好痕，應該去介紹你個茅台喺度洪家班茅台啦，所以你先至會入到個商會去慢慢去 build up 呢個 business。但係我入嗰陣，我成年係做另外一樣嘢㗎，我係本來想幫我朋友，因為佢喺台灣又 join 咗呢個商會，咁我就係覺得，咦係咪 calling 咧？即係咪個天都想安排我入去幫呢個朋友咧？咁我都試咗1年。咁啊唔係好得，咁我都，但係喺入邊我揾到幫我老公個 business 嗰個 opportunity 喺度，我將成個洪家班個 branding 嚟香港可以喎，咪試下咯，試下原來真係 OK 喎咁樣，咁我就會覺得有好多嘢咧係啊，即係有啲嘢唔係話你自己 plan 得好好就可以係好一帆風順，有時係唔係你預料之內嘅嘢。你都可以去嘗試下，然之後 you never know what will come。係啊。仲有咧，酒之外，你仲有？仲有一啲嘅健康產品啦，一啲藥膏貼啦，即係嘅 story 就係stunt 洪家班打完啦，有任何損傷，咁嗰陣時場地天明都會話，會有人會鐵打按摩啊嗰啲嘅，會有呢啲師傅喺度 stand by 嘅。咁然之後係啊，譬如呢啲甩臼點樣即刻拍翻埋啊，即係都會有呢啲 case 嘅。咁所以佢哋天明咧就諗到，不如整一個
幫助我其實唔係淨係老人家㗎啦，而家我都成日用，即係幫助一啲人點樣去扭親啊、痛啊，止痛啊，係啊，治療痛症啊，即係呢樣嘢係我覺得好多人都需要。係啊，唔好話啦，我哋嗰陣時湊仔啱啱生完，其實嗰陣時都仲好後生，游水原來有啲動作係真係，哇！一抌高佢一接翻一戳，就成餐飯連耷低頭食嘢，即係都耷唔到啊，好痛，好痛，即係啊，即係好有用嘅。而我個初心成日都會覺得啊，如果嗰啲嘢係幫到人，我會好有滿足感咯。所以 you do a lot of things 嚟緊想搞湯包啦。係啊，湯包就其實因為我拍視頻，咁我有擺喺抖音、小紅書、微信號，咁呢個就係因為我煲個湯之後，有啲粉絲要求啊，你不如出湯包，咁我就心諗都要啲時間嘅，唔係話出就出嘅，真係都要同我內地團隊配合啊，各方面。咁而家終於好似傾得七七八八，我就好開心咯，係都係一啲滿足感咯。有少少我都覺得自己有啲變態，即係有時做嘢咧，我以前真係嘅做生意唔會諗話啊賺錢蝕錢，即係我數嗰方面係差嘅。亦都唔會考慮太多。做啦，let's do it。係啊，就係 do it，都唔係諗嘅後果嘅，都唔諗開支啊，各方面可以有幾大嘅。即係嗰陣時我做童裝嗰陣就係啦，哇！孭間咁大間鋪，又冇諗係喎，你之前仲要係cream 咧？係啊，護膚品而家都仲有做，最緊要係我要用咯。係啊，呢個因為天然嘅產品我又係好中意。係啊。好多嘢，不過好有滿足感嘅其實，因為其實咧，我哋每一個姊妹有咩問啫？喂 Janet，你識唔識咁樣？咩咁樣？嗱，因為佢講嘢好慢嘅，佢今日講嘢好快，我唔係要佢係平時係要咁樣嘅，就係咁樣啦。我哋咧就咁，即係 even drinker，佢飲緊嘢，我你飲咩啊？係啊，我新㗎，咩嚟㗎？即係 yogurt。She says it's yogurt, kefir. Look at the bubbles. 佢自己整嘅 yogurt 咯。Actually，佢美容啊，任何嘢都係要問你嘅。Everything。呢個叫 kefir。kefir。其實好簡單，你攞個 starter。夜晚，即係我係夜晚做啦，即係總之24小時你自己揾個時間，你倒啲奶落個 starter 度。你閂埋個蓋。擺咗喺一個有即係黑暗嘅地方，我就擺喺一個杯櫃入邊。咁啊，24小時拎翻出嚟，佢就已經發酵完㗎啦。咁你淨係買鮮奶就得㗎啦，因為個成本係非常之低嘅一個人。佢係酸過 yogurt 好多嘅，咁佢會食糖㗎。咁有咩好呢？譬如我哋個人而家都係抗糖係好緊要嘅。Of course, yeah。咁同埋補鈣啦，OK，有奶啦。咁你不停咁樣，你飲咗落去，你之後食嘅任何糖嘅飯，佢會食咯。或者你就咁而家譬如有啲人怕太酸，研碎隻蕉撈埋落去，等2粒鐘，佢會將嗰啲唔好嘅嘢，即係糖啦，又係食晒佢，因為佢 they live on sugar，they thrive on sugar。咁所以最終係哇，呢個係一個好優質嘅 yogurt 咯，可以。係啊，同埋又抵又簡單，所以我哋仲要勁過 yogurt 好多。而家瑩瑩都日日整，我上次去佢屋企，佢都攞俾我試。I'm like OK，you're doing a good job。其實好容易嘅嘢咯。係啊。做緊 channel 都有，好中意嘅。好中意呢啲飲啊。It's healthy. Yes. I think nowadays 我哋個個都係 care about health. We want to live longer for our kids and just, be there. 因為其實依家好多病痛啊，我哋身邊好多朋友啊 ，they're sick, what not. So, yeah， 係咪我哋大個咗先咁錫身啊？佢呢個話，因為佢亦都會 antioxidant 嗰啲 cancer patients，都可以飲嘅。因為 cancer 又係好驚 sugar 㗎嘛，你 eat on sugar。所以係啊，即係我有時有啲人係早晚，我就朝頭早係啦。
夜晚都有時會，即係我哋有時忙到真係一日兩日都唔記得飲。我頭先出門口都有我奶奶提我，咁我先至倒落去呢個度拎埋出嚟飲。好忙啊，真係。2025年 is a good start. January, Yeah. okay, it's good start for you, and I hope your business goes well. I really do. I hope we 即係 bloom. I think we need more support from 你 each 都係 other. 啦，你都有好多 business 啊，係咪啊？嚟緊都係mini kitchen 啊，係啊。都係我嘅 wedding business 啊。New wedding things business 你都翻嚟啦翻嚟，I've 啊 come back. I've Good made a comeback. job. OK. I've made a comeback. You know, 我又唔係，你知我同你唔係好 pushy 嗰啲人嚟噶嘛。我有班人喺度，我唔代表我一定要 push 一樣咁嘅事。咁 so happens I had two weddings last 2024年。I had a wedding event. Yeah, because that's why 有時我 MIA. I've been so busy as well. And then you know, but yeah, a lot. 你早啲同我講嘛，好多人介紹啊。I will be. I will be putting a wedding fair soon. Okay. With one hotel. ，OK。咁都開心嘅，多啲嘢做。我覺得努力啊，我覺得we need to support each other more。咁 of course 啦，都話 you guys two couples right， 兩公婆 live different countries。How does it work? Like I'm sure people， 因為我最近咧睇到天明嗰個 video，made me cry。阿天明 post 咗一個等你機啊，等你個仔機啊，你冇睇咩？嚇，我冇。我唔知係咪好舊噶喎，喺小紅書唔知。啱啊，係啊，係等我機，然之後佢阿 TJ 過去，and then TJ 又跳過去。我每次睇到 TJ 嗰個 reaction，你個大仔對佢阿爸嘅愛咧，即係 is that love？ 佢真係 he jumps daddy， 即係佢一跳and then I'm like 即係it's so hard， 即係of course 有啲人即係 marriage wise doesn't work，but with kids we want to make things work. Of course everybody does, right? And then 我永遠見到wow that moment is just 你明唔明啊？我有時睇好感動啊！我見到你個仔，and then 你個老公跳過個欄咧，無啦啦走過嚟錫你啦，I'm like so sweet。溝通啊冇啊，就係呢啲咯，baby I love you 啊，即係佢臨瞓，雖然12點幾，我琴晚9點幾就瞓啦，9點就瞓。咁然後就 I love you too 咯，即係冇㗎，即係唔會話真係日日都可以傾好多偈嘅，因為佢喺嗰邊都忙嘅。We try but 係啊，有時我都好忙，係啊，我出去食個飯，我又係嘅，我好 focus 一樣嘢，我就要喺呢度，即係唔可以出去食咗飯然後喺度諗下佢啊，然之後 message 下佢，好少咯。I do my thing and then the next day I will catch up with him。我都係咁啊，所以我唔會 expect 佢出去應酬緊嘅時候係咁同我噶嘛，係咪？咁我會有俾佢 space 咯。Which 我覺得你好在係因為你好多朋友，佢真係好多朋友。We're like dude, you have so much friends。即係你係可以會唔會係 you pack yourself so much that 你可以有時唔使覺得好 lonely 嗰個感覺咧？唔係㗎啦，而家嗱咁我由細到大，我 single child，我係好中意同朋友一齊。朋友對我嚟講係非常大嘅一樣嘢嚟嘅。因為係咯，朋友咯，除非我有個表妹喺Toronto，我係由細同佢玩到大嘅，咁obviously 我當佢係一個妹，咁但係無奈地我翻咗嚟香港啦，選完港姐我就留咗喺呢邊啦選擇，咁佢就留喺加拿大，咁係，但係 quality 都仲係非常好，咁反而而家係啦，細個嗰陣梗係哇日日嘻嘻哈哈冇問題啦，因為 we had the luxury for that，right？到而家大個，我哋做人阿媽，我哋有責任啦。咁而家我唔係 pack 滿晒俾啲 friend 嘅。Of course，咁嘅 kids as well。係啦，但係譬
譬如有個 friend 係一年見一次都好，一嗯年見兩次都好，都仲係好好咯。嗯但係因為朋友係細個儲落嚟嘅， ，yeah，係啊，新朋友當然會有啦，which 嗯我都好 welcome 嘅。你都知我而家就算係我都有好多 new friends 嘅，嗯係咯，prioritize 咯。嗯我又唔係特登 tag 嘅，我都係衰，我等人約㗎，嗯，我唔會主動約人嘅，我 never 嗯冇啊。總之冇 you're 啊！ there，你有咩飯 you're 局係我話食㗎？冇，冇㗎，我唔主動約人㗎。嗯除非有啲係真係哦 birthday，yes of course，我哋要，yeah 好多人 yeah 仔。 yeah 但係其他你話就咁普通好少咯，即係我係等人約嘅，已經咁啦，咁就係其實我成日咁樣咯。話一個禮拜係唔夠嘅咯，You've got 24小時唔夠，我要當48小時咁用。you gotta be with your kids, you gotta teach, and then you need your own time。冇啊，冇乜我 own 呢 time 啊，排都我冇啊，仲係。我淨係我本來今朝起身想做啲 plank 都好啊，但係我又搞即傾做嘢啊，又要講個電話啊，跟住冇啊，洗面刷牙我都係零零白蘭，and then 你話仲要趴低做個 plank，佢仲要好勁嘅，佢化妝5分鐘嘅啫。我喺車啊，係啊，I don't know how she does 呢 it。個係車整嘅， I don't- 全部我係搽完防曬就出咗門口。我要早佢哋1個鐘頭起身咧，我喺度整頭啊，整嘢啊，然後佢哋啱啱起身走啦，係咪嚇？然後佢就會你2025年 challenge 咗，俾個 challenge 你。我已經 challenge 快 yourself 咗啦，我已經15分鐘得㗎啦，以前要1個鐘，我而家15分鐘出到門口㗎5啦，分鐘都好，好忙啊，五分鐘啊，試下。 5分鐘嗯， ，I'll try。咁我講翻你阿天明翻嚟嗰陣時咧，佢What do you guys do? Do you guys？我想問你哋，because你成日嚟新年啦，會約㗎啦，you guys are going to spend Chinese New Year together，right？唔知啊，我唔知啊。佢永遠係仲要 last minute 先知，我唔知佢得唔得閒，唔知佢係咩。佢唔應承人㗎，佢好醒㗎。佢唔到 last minute 佢都唔話得㗎。我約佢開會佢都係咁㗎，因為佢會話我唔知約自己老公開會，OK？係啊，佢都係咁㗎，我唔俾個即係緊要嘢嚟㗎喎。佢都話，唉，即係，but anyways，盡量咯，盡量咯。所以你頭先啊，新年又係咯，佢會問我攞機票睇，我哋約 book 咗咩 flight？但佢成日懶係 surprise 嘅，我唔知得唔得閒啊，and then surprise 嗰啲嚟㗎嘛，好中意人覺得佢係哇，he likes that 感覺 center of the attention。係啊，咁咪係咯，咁係好嘅，係啊。你即係我都好開心啊，仔咁。你見唔見到佢個眼神啊？You guys should go see. I'm not joking。係咪天明嗰個小紅書或 I can't remember。咁我冇生女啊嘛，我都要令到阿仔咁樣係咪啊？好冧住個爹哋。正啊！係啊，真係好正。你有冇哋 should go 方法 back 啊？ and 我用 see。咩方法咧？咁當然係因為成日佢唔喺度啦，但係其實係咁樣係幾好㗎。你其實咧做一個女人咧。男人成日要出去做嘢，佢好要翻屋企嗰個有歸屬感嗰個感覺。翻到屋企，哇，可以咩都唔理啊，我 relax 啊，我盡量啦，盡量俾到你啦。但係最緊要係屋企嗰啲成員係你翻嚟啦，即係令到佢 feel big，係好緊要嘅。咁呢樣嘢我係都係由細灌輸到俾 TJ 嘅。要㗎，我覺得教嘅 studies 有講，我唔係話淨係女人啦，唔係淨係你翻到嚟。需要一個 hug，即係我哋出門口 ，it's good to say I love you or give it，即係 kiss 係一種 affection。係啊。係咪？即係我老公一入門口就放工，Daddy's back，點都跑咗去，老公翻嚟啦。即係你要 make 到 the kids know it's a big deal。Your dad is back from work。即係我覺得係呢樣嘢唔係淨係小朋友小朋友係，其實佢哋學你嘅啫嘛。係咪？即係老公辛苦啦，做嘢翻嚟辛苦啦，即係小朋友要知道爸爸做嘢好辛苦，即係你唔好仲要令到佢，即係唔好對立啊，一定要一齊，係啊，成件事一定要我哋係as a whole，係啊，呢個好緊要。You guys work better as a team apart sometimes though。Yes，係咪？即係有啲嘅，即係佢哋呢個 couple 係好得意嘅，見得多可能有多拗撬，但係見得少啲咧。
佢哋係 they work perfectly fine。我哋拗撬，但係啲拗撬其實你諗翻轉頭都係 sweet 嘅，cause we care so much about each other。Yeah, yeah. And then 或者有時啲態度唔 nice 咧，嗯就會好敏感咗咧，所以就會嗌交。咁其實都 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因為 we care so much Yeah, 所引致嘅，就嗯唔係話因為 we hate each other。因 yeah, cause some people argue because of hate，we yeah, yeah. argue because of We love。 love. That's what we 咁 say. 都係要好係咯，即係要嗯知咯，同埋我哋肯講 sorry 啊嗰啲，嗯唉好快冇事咯。要啦，我覺得 that's why I believe like once you put God in the middle of your relationship，Yes，即係 that's why I went back to being a Christian as well。 Yeah，即係當你擺神喺你個生命裏，你會好多嘢要食。I'm sorry, you will deal with things differently。係啊，同埋我都係㗎，即係雖然而家忙，I sometimes I cry about it because I'm so tired， Yeah but 我每一個 opportunity 咧，我都係感恩嘅。Yeah，一定要。我覺得唔係我貿然唔會咁啱得咁巧，會咁多呢啲咁嘅好事發生。即係 I look good 咯，唔係 look bad side 咯。即係每一樣嘢都有兩方面。你係我永遠都係感恩，然之後哇係啊，俾咁多嘢我做好啊 Let's go 做啦。我又係唔抵得嘅喎，即係你叫我有個 opportunity，我唔做，我又係唔得喎，我唔得嘅，我一定要。我都係試咗唔得先算啦，係嘛？嗯，但係我會好感恩啦。總之一定要，我覺得人好辛生苦。哦，thank you。真係我成日 thank you 嘅，thank you。I was praying, I go, oh God，我話 you know best for Roman, you know best, you know what we need, and we know you will provide. Yes, We're yes, thankful for you，即係好感恩。At the hard days, yes, he hears and he provides. There's tough days where he learns，唔係話唔幫你，係 dude, you gotta learn。係。Yeah, there's a 有 lesson 時 for everything。天明有時都會擔心，即係佢係有個好有 planning 嘅人嘅，即係結婚前已經要買樓啊，即係各方面佢好。即係佢一定要知道自己下一步係點樣，或者做啲乜，同埋 financially 佢係非常緊張嘅。似我媽，我就唔係㗎，我好 carefree 㗎，即係多有多使，少有少使，冇乜所謂嗰啲人嚟嘅。咁佢就會哎呀嚟緊又點啊，擔心啊，又要俾呢個錢，又要俾嗰個錢，又點，即係永遠一大嚿錢出去嗰陣咧，佢就要講一輪㗎啦。咁我就話唉，祈禱啦，即係我好簡單就同佢。佢依家好叻嘅一招，祈禱啦。係，咁佢心諗，然後佢見到我真係啦，湊完仔10年啦，咁過埋 Covid 啦，我真係出翻嚟做，佢都會時常同我講 thank you 嘅，即係 thank you 我幫手啊點樣，咁我都會覺得真係佢睇好重啦呢樣嘢。第一，第二就係我原來做我自己其實都中意做嘅嘢，而佢都係好 appreciate 我，佢都會講啊多謝你啊，辛苦你啊，你好叻啊，即係佢都有好多讚賞俾我，即係所以我咪話咯，係咯，你祈禱祈翻嚟嘅呢啲全部都係係啊，同埋真係要讚㗎，我覺得每個伴係一定要讚侶或者朋友，大家多啲讚美對方咯，真係㗎，我老公都係㗎，即係因為你做咁多嘢嚟做咩係啊啫？你都係想人 the other half appreciate 啫係啊，嘛。我老公都會即係其實我都唔想你出翻嚟做嘢，but無可否認，the standard of life is different and he's thankful for working together。即係我都 I believe so，then let's do it together。係啊，係咪？同埋我都係我哋都係中意靠自己嘅。係我哋兩個都怕悶啫，其實我哋怕悶，有時唔係we like the situation，but we think let's try this，let's do this，and then 好似你咁講，人哋話試下咯，好喎，試下。係啊，即係我細個嗰陣時讀大學，一直做兼職，我中意自己做嘢揾錢嗰種感覺㗎。And then 買嘢嘅時候係用自己啲錢，好正㗎，因為 I'm like I like that feeling。我記得我細個係試過有一次，我要我媽幫手，因為嗰陣時第一次人生第一張 credit card，我係碌大咗，自己搞唔掂條數。
叫阿媽幫手，而嗰一次係我同我自己講嘅係最後一次。我同埋我媽咧對金錢嗰樣嘢又係非常之緊張，咁佢呢樣嘢又教得我好好啦。我自此之後咧，我唔會先使未來錢，嗯，係啦。咁即係當然我嚟 over the years，即係嗰陣時細個都係㗎。我銀行冇咁多錢咧，就使少啲咯。我唔可以碌卡，嗯甚至乎我有一排係唔碌卡，嗯，即係嗰張卡係 cancel 咗唔知幾耐先至咁用翻開係啦翻。開翻咁樣。嗯咁開翻之後又點樣去理財咧？即係呢樣嘢都係我哋啲性格或者就係咁樣咯，即係要靠自己啊，自己我唔得，揾到有你知滿足感啊，我唔得㗎。我啊，佢哋有時玩下大細啊、魚蝦蟹嗰啲我都唔到，我係幾蚊都唔，你知我塊面會紅啊，嗯好辛苦啊賺錢。我由細到大都係，即係我同我阿媽打麻雀做咩啊？就嚟出衝啦！即係我係我唔係。Is it that big of a deal? Money? It's not. 我 But then 細個 I just don't want to. Oh big no! of a It's a big of a deal. deal. Yes. 好辛苦揾啊！錢好難㗎。我細個都係㗎，嗰陣時同加拿大啲同事啊，嗯打到我成個櫃桶，我又唔識打台灣牌咯。佢話點就點啦，right？嗯，咁啊冇辦法啦，我又係唔識 say no，成個櫃桶冇晒。哇！我之後咧，你叫我打麻雀，我真係 no。咁佢哋叫我，因為未打過添啦。啊但係 over the years 你都知我㗎。好彩我哋啲朋友你叫我打麻雀，I'm like，揾完 no 我哋兩個咧，係叫我哋離開張台，因為又慢啦，又剩啦。得㗎啦，你過嚟頂住腳先啦。等我哋就，我同 Jenny 通常都I don't want to play。 Yeah，好大壓力啊又，好我又大壓慢，力啊！係所以係所以我哋依家2025年，大家努力感恩，去多啲鼓勵對方，鼓勵別人。嗯 Yeah，迎接新嘗試。 yes。 Yes。